同大家分享一下啦，即係呢幾日我同我團隊都係筋疲力倦，因為咧同一時間佢又出呢個港鐵嘅新嘅票價機制方案啦，跟住三隧分流搞咗，我都唔記得咗幾多年啦，又一次過又出爐啦，跟住咧賦予特首嘅權去批海外律師嚟香港打國安法，又而家。就拿來立法會了。好了，今天講回我們現在講的主菜了，就是這個港鐵加價。那麼他跟我談了幾次了，給了意見，其實基本上他是一個包裝完美的禮盒，裡面只有幾粒糖而已，即是社會關注的事呢他基本上都回應了，除了我們實政圓桌想他動那條方程式，就是由通脹和運輸業加人工再減 0.6 那裡撇掉這個運輸業加人工，因為太多市民跟我說了，你自己請那麼多人，你又不善用科技，你用科技用 AI 你就減少人，那你請那麼多人加人工，你就入我數，對我來說我的生活費用和通脹掛鈎，我接受的，同你點樣樣去請多啲人啊？機械化啊，或者智能化，一啲關係都冇。咁點知你又要將運輸業嗰啲人工嘅升幅？嗱，我同大家講講啊，過去咁多年啊，運輸業人工嘅升幅嗰個數字係永遠高過通脹，整體嚟講係高過通脹1%。如果你覺得過去通脹係大致上，2% 咧，佢其實係多咗50% 嘅，就係通脹，佢就靠呢個因素去拉高咗嗰個總和嘅，啊，咁就話俾大家聽啫。咁佢回應咗我哋嘅訴求咧，就係話同利潤掛鈎。咁跟住佢咧就話同利潤掛鈎咧就係減點7、減點8，其實呢個就真係掩眼法啦。對我嚟講，全香港嘅市民同我嘅睇法一樣。你而家俾開0.6噶嘛，你唔係冇啊嘛。咁你俾開0.6嘅，你0.7、0.8，咪即係額外同利潤掛鈎嘅，減多0.1和0.2啦。好啦，咁呢度嚟個問題咯。賺多過100億，佢就封頂0.2；賺200億、500億、1000億，都係0.2。啊，平均佢加幅就係2.幾%，點二係濕碎到啊！我都費事同佢拗，我都唔會記得。咁何來同利潤掛鈎呢？第二搞笑嘅地方就係佢嘅所謂利潤係賣樓喎，賣樓有時高有時低喎，有幾年係即係冇乜嘅喎。其實過去10年咧，賣樓賺錢少過50億嗰啲，似乎一半時間係咁喎，咁佢真係唔使減啦，係嘛？應該係同所有嘅盈利都掛鈎噶嘛。啊，你商場嘅收益咧，你嗰個車站嗰啲商鋪啲租金咧，廣告咧，廣告牌咧，你如果唔係營運鐵路，你啲站有人去買嘢咩？你啲廣告牌有人同你落廣告咩？乘客都冇，商場就更加係啦。而家好多人搭港鐵跨區，去另外啲地方去買嘢，嗰啲都係佢商場收益嚟噶嘛，佢全部唔計。我哋實政圓桌認為佢海外嘅收入都應該要計埋，因為如果唔係佢有香港咁豐富嘅經驗，全世界會得揾港鐵就去起鐵路去營運都唔會啦，係嘛？咁會有好多嘅額外收益係同佢而家營運條鐵路有關噶嘛，佢全部唔計，利潤掛鈎就係買賣物業啫。啊，咁呢個大家都知咩事啦。好啦，咁跟住講下罰錢嗰度啦。佢而家就話加碼，咁啊每半個鐘頭，唔同嘅時間佢又會加多啲，上限就2500萬去到4000萬。好啦，大家要諗諗，罰公司錢又唔係罰管理層嘅錢，係咩意思咧？咁我哋香港市民其實就係、
代表香港，即係香港政府代表香港市民揸住港鐵嘅七成幾股份。所以你罰舉錢，即係罰緊我哋納稅人收少咗咁多錢嘅啫，其實係咁多嘅啫。啊，咁大家諗諗，我哋實政圓桌要求佢係同管理層嘅花紅掛鈎。點解我哋咁講咧？佢而家好多延誤，係因為佢啲軟件成日用到盡，嗰啲車又去到壽命過曬咁滯，佢又靠維修中期維修又捱多十年八年，係呢啲地方出事啫嘛，係咪？咁如果你話啲大延誤同佢管理層高層嗰啲花紅唔掛鈎嘅，邊度有人喺內部高層會議啊，會得要求快啲換系統啦，投資多啲喺嗰啲維修科技入邊啦，做好啲啦，減少延誤啦，唔會噶，睇唔到有因啦，係咪？佢呢個完全冇睇啊，咁啊，淨係講話由2000万上限去到4000。咁最矛盾，我覺得最唔合理嘅咧，就係佢以前咧嗰筆錢罰咗之後回饋翻乘客，就個個都有份。佢而家咧淨係回饋週末嘅乘客，而最受影響係週日打工仔，一個人遲咗兩個鐘頭翻工，因為個鐵路嘅問題，佢夜晚要做多兩個鐘先翻到屋企，啲時間就嘥曬。竟然咧佢回饋俾週末嗰、那個，咁啱啱我講嗰個打工仔可能週末啊，佢都唔搭鐵路添啦，啊，佢可能自己揸車啊，或者打巴士啊咁。咁呢個咧係完全百思不得其解，我就覺得佢遲早都會改嘅，因為呢樣嘢咧社會上係鬧得最多。咁唯一一樣嘢咧，我係讚下佢，就係佢嗰3%几嗰個累積嘅加幅，佢而家肯一次過撇甩1.2%嚇。咁你知嘅啦，1.2%係有一個累積嘅效果啊嘛，十年啊、廿年啊咁。咁佢撇甩呢個1.2咧，我覺得佢係真係有心想俾翻我哋嘅。因為如果唔係，佢可以企硬，因為舊規矩就舊規矩嘛。至於話局長話嗰、那個所謂1.2同利潤掛鈎嗰、那個，有人好似我咁覺得少，佢又話你唔好睇少啊！對港鐵嚟講，呢啲係咩啊？生生世世一路累積嘅。咁我即時嘅回應就係、是：如果我係住喺屯門，日日要搭車過海翻工嘅，你而家唔肯減多啲俾我，嗰條數我係又係生生世世又要俾多咁多錢，咁所以睇你點睇嘅啫，係咪？不嬲，大家都知道加價減價有累積嘅效果㗎啦，咁啊，咁啊，所以呢度咧就係、是、基本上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哋點睇。港鐵呢次加價三隧分流呢，我哋上次政府講就係繁忙時間就係60、30、30，咁啊西隧就減到60，咁啊起唔到嘅。你要起到分流作用呢，就應該係去到50、35、35，即係將佢個30蚊嘅差距縮窄到15蚊呢，我哋覺得起得到。咁佢呢次咧係聽到我哋聲音嘅，佢去到年底佢就會變成60、40、40。咁呢個20蚊嘅差距，我哋都覺得會得起到分流作用。但係個問題係對紅隧、東隧嘅人一加加一倍咧，我就覺得好有問題，亦都係唔公平。因為如果係60、40、40咧，佢就整體就140。佢係其實多收多咗錢，政府肯定唔需要呢筆錢啦，係咪？咁點解要喐嗰個總和嗰個數咧？不嬲，大家都係話做呢件事係為咗分流，從來冇話要壓抑啲人唔俾佢揸車啊嘛，係咪？你想啲人唔揸車好簡單啫，你啲公路暢順啲，你喺嗰啲屯門轉車站啊、城啊巴士，你起啲停車場。咁你咪泊曬啲車搭巴士過海咯，係咪？你而家東鐵咁暢順，好多人都唔揸車搭鐵路啦。你令到市民唔揸車翻工，最好嘅方法就係提升你公共交通嘅效益，同埋嗰個票價，唔好
一味咁加，啊，好似新巴城巴咁，兩年之內翻嚟加25隻，係咪？咁如果係咁嘅，你就係逼啲人揸車嘅啫，係嘛？咁所以嗰個先至係緊要嘛。但係佢喐咗條大數，咁所以我哋實政圓桌就覺得，從分流嚟講咧，644就好過633，但係對紅隧東隧就好唔公平，最好都係翻去呢個503535。咁問題就係睇佢去到最後會唔會得喺嗰度，即係諗一諗啦。咁啊，當然啦，維港填海咧，基本上又係另外一個修例嘅，只不過其中我哋嘅假設咧，就係原來原本係法庭把關嘅咧，將來就變咗行會把關。咁即係我哋香港一直以來嘅核心價值，即係話法庭把關，有人覺得政府係唔即係違反嗰個法例嘅原意咧，可以司法覆核，嗰個權就去咗行會嗰度。嗱，我唔知係咪，我一陣同政府開會要澄清呢樣嘢。咁即係咁多咁多嘢喺同一時間出嚟咧，其實對特區政府嘅施政就唔係一件好事。咁啊，當然對佢哋嚟講就快刀斬亂麻，快快手搞掂啊好啲。不過我哋啊做得好辛苦，咁啊同大家講講啫。